點樣可以3分鐘浸發好啲冬菇？我係用微波爐幫手嘅。咁首先呢，就將啲冬菇洗咗佢先，洗濕咗佢之後呢，就倒咗啲水，其實洗3-2下就得噶啦。因為目的係令到啲冬菇表面呢就有啲水分喺度，咁然之後呢就攞去微波爐度叮啦。跟住而家將啲冬菇放入去部微波爐度叮1分鐘先。咁而家頭1分鐘叮好咗啦，我哋可以攞佢出嚟。咁可以睇到呢，其實佢已經開始有啲轉軟㗎啦。咁而家揾水沖洗一次先。沖洗好之後呢，就再放落去，又係叮1分鐘。咁而家我又攞佢出嚟，再沖水一次，跟住呢就剪咗佢啲釘之後呢，就再叮過。其實叮咗2分鐘之後嘅冬菇呢，佢都係已經軟身㗎啦。咁我就中意剪咗釘，再將佢再叮多1分鐘，我覺得個效果會更加好。咁所以我會做呢個動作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叮咗2分鐘都 OK 㗎啦，其實而家已經可以㗎啦。不過大家記住呢，如果叮嘅時候呢，淨係整濕佢就 OK 㗎啦，就唔需要揾啲水浸住佢。咁而家我叮埋呢分鐘先。完成啦！大家可以睇到啲冬菇好軟㗎啦。咁同埋點解我會分開3次咁嚟叮嗰啲冬菇呢？一嚟就係唔想佢過熱啊，咁二嚟呢，就係我可以中途洗咗佢嗰啲污糟嘢啊成，咁所以就會分開佢嚟叮咯。咁而家可以將佢即刻用得㗎啦。發好嗰啲冬菇呢，如果係用唔晒嘅，你可以將佢擺落個玻璃罌度，咁跟住就擺喺冰格嗰度儲存。咁要用嘅時候就變得好方便啦。咁個冬菇嗰個效果係有幾軟呢？嗱，可以睇到㗎。嗱，係冇方便呢，3分鐘就搞掂佢㗎啦。示範完畢，拜拜。